Hello，大家好啊！蘇師傅又同大家見面啦。嗱，今次出嘅片咧係一個咧2026年咧一個新嘅系列嘅片啦，係有關咧小六數學嘅片嚟噶。好啦，嗱，今次咧揀嚟咧嘅一個課題咧就係一個咧叫做整數除小數。嗱，咩意思咧？其實就係被除數係小數啦，而除數係整數嘅。好啦，個運算方法係點咧？嗱，主要咧有以下4點。嗱，第一咧就係按照整數除法嘅法則啦，去進行計算。第二啦，將雙嘅小數點同被除數嘅小數點咧對齊。第三啦，如果有餘數嘅話咧，大家需要喺被除數嘅後邊咧補零啦，然後咧再繼續去除。第四啦，如果呢個除數咧係比被除數係大啦，大家就應該咧先喺整數部分咧嘅後邊咧嘅上邊嘅雙嘅位置咧加零，然後再點上一個小數點啦，之後咧再繼續咧個除法運算啦。咁咧詳細情況咧會喺後邊嘅例子咧會講嘅。嗱，先睇睇第一個例子啦，26.5除以5。好啦，被除數26.5啦，除數係5。嗱，點樣做咧？首先嚟講咧，我哋處理整數部分啦。5乘5咧係25。嗱，留意啦，我哋喺5嘅後邊咧要加翻個小數點，因為點解啊？雙嘅小數點咧同被除數小數點係要對齊嘅。嗱，然後啦，26減25係1啦，跟住點咧？我拉個5落嚟，變到15。然後啦，5乘3咧等於15，所以呢個答案咧係5.3。嗱，跟住咧我哋睇睇第二個例子，18.54咧除以9。嗱，用長除法啦，被除數18.54啦，除數係9。嗱，先睇咧整數部分，9乘以18剛剛好。好啦，留意啦，喺雙嗰度咧，二後邊咧補一個小數點啦。點解啊？因為咧雙嘅小數點同被除數小數點係互相對齊噶嘛。然之後啦，我拉個5咧落去下邊。好啦，但係我哋睇到咧5咧係比9細嘅，所以喺雙嘅小數點後邊咧要補翻一個0，然後咧再將被除數嗰個4咧拉埋落嚟。好啦，54除以9咧係6，剛剛好除得盡嘅，所以個答案咧係2.06啦。嗱，接力咧我哋睇睇咧第三個例子就係12除以30。嗱，先咧用長除法啦，被除數係12，除數係30。嗱，12咧係細過30噶，我哋要點做咧？嗱，首先被除數12嘅2字後邊咧要加翻個小數點，然之後啦，由於咧被除數係細過個除數啦，所以咧個雙咧嘅個位數字都係0。咁個個位數字擺邊啊？就係擺喺咧被除數嗰個2字嘅上邊啦。當然0後邊咧要即刻加翻個小數點啦。嗱，然後點樣咧？我哋就睇到120除以30。咁30乘幾多120啊？係乘4啦，剛剛除得盡嘅。所以咧12除以30呢個答案係0.4啦。多謝大家咧睇我哋咧呢一條嘅片啦，記得訂閱我哋頻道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分享俾身邊咧所有嘅朋友啦。多謝你哋，下次再見。